2024年4月份嘅時候，我去咗一次福岡，睇到啲咁靚嘅花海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 啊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福岡咧，都係落雨㗎。希望聽日我哋會好天。好溫度啊下先。廁所典型嘅日本酒店廁所，跟住呢個房啦。我哋佢有天一嘅，一係就食嗰個咩惠比東啊！死啦！而家遇到揀嘢食遇到困難，諗食咩都諗咗好耐。有燒肉啦。又想食西餐，我都唔知食咩，諗下先。呢個係大阪燒咯。因為嗰次係勁多人嘅，上次想食呢間燒嚟，呢間多人，呢間食壽喜燒嘅，初起。我哋今晚食呢間。我落嗰啲一塊塊嚟。我攞塊落去。係。乜嘢啊？擺好啲咁多中意嘅咩啫？你點解咁肉酸嘅？因為你啲葱嘅問題咯。梗唔係啦，真係葱油牛舌嚟嘅。牛肉。白機打過呢個。食飽嚟㗎，我哋啱啱食完燒肉，而家係8:28，仲係落緊雨咯，濕地地。你估聽日會唔會好天？食飽飯，今晚早啲返酒店休息。你日本點樣可以嫌你七仔咧？好啦，我開始啊！而家個朱古力我就唔食噶啦喎，係你食嘅啫。好，呢個都好食。跟住仲要買陳山至愛。陳山至愛係咩啊？呢個。我以為嗰度俾人搶晒。我中間嗰包咯。係咪啊？陳山嘅至愛有條墨魚喺度呢包嘢，佢最中意嘅呢包嘢。買幾多包？而家買2包。佢今次諗住嚟食10幾包。跟住又買10幾包返香港。咩雪糕啊？芝士、好味喎！北海道牛奶、雞蛋，其實可以叫寶甸咯。佢下邊有嘛？佢下邊係硬殼嘅。係咯，好食喎！我落去買個兩個，好嗎？一陣即刻買。Tomorrow。去搭 Track One 呢個10:25，去呢個節尾。我哋今日嚟到海之咩啊？海之咩公園啊？我哋去到，我哋今日去到海之中道公園。
我知心嘅一住。咩動物之心啊？我哋去咗海之中咩啊？海之中道海濱公園啊！而家呢度仲有櫻花咯，好靚，俾大家望下。我哋咧去到邊咧都落雨嘅，真係慘。首先入咗錢先，跟住我哋係兩個人。ただいま発行していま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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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找錢啊！ただいま発行しています。お釣りの取り忘れにご注意ください。找錢啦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呢度可以租單車，我哋係一人踩一部噶啦嘛。梗係啦。而家我決定唔租單車先，我哋行到去西面出口咧，佢有得租單車，咁到時先再踩單車翻嚟咯。因為而家咧有少少落雨，如果落住雨踩單車應該都會濕咯，我哋，所以我哋決定行入去。但我想講行入去咧都要行半個鐘咯。好靚啊！呢度啲櫻花，幸好啲櫻花未落晒。可惜天氣唔係咁好，今朝早仲係藍天，而家就落雨啦又。櫻花樹下。美食廣場嘅，今日食飽咗，然後我去食嘢啦。喺前面咧就有個遊樂場，兒童遊樂場。要唔要㗎？係咪要啊？要噶，實唔針。要你行過去啊！啊，係佢。係啊。好搞笑啊！你行得啱腳啊嘛。好搞笑啊！隻鴨鴨。公園好大，而家我哋行公園嘅一半都冇，後邊係花之時鐘。海之中道海濱公園其實都幾適合一家大細嚟玩，裏邊又有好多遊樂設施，有一大片草地，夏天仲可以玩水添。不過我今次嚟係專程睇花嘅。呢個公園唔同季節有唔同嘅花，前邊就係一大片粉蝶花啦。我遞住你。嗌咗杯 coffee， 一杯呢個係 coffee， 跟住呢個係
茶嚟嘅，跟住一個係冬甩。好味。而家我哋喺西面嘅入口走啦，即係總站貨位上車，而家係4:29，因為個公園咧係閂5:30嘅，咁所以我哋到最後咧都唔租單車踩啦，全身係凍，咁所以而家我哋就翻去個縮埋。你係咪揾我㗎？你揾到條咩？呢度咧幾長？因為過咗嗰度又係兜。沿住停車場公園行咧，行到呢度有個指示牌話俾你聽咧，搭呢個JR 嘅西富奇劇站係咪？我哋又到咗站，個站咧。其實正正就喺呢度對面嘅啫，係個站正正喺呢度對面，係一啲都唔起眼嘅。咁跟住公園就喺後面。咁而家我哋就準備上車。咁我哋睇下呢架車係去邊嘅。真係凍到一個點啊！襯衫好凍，我哋首先要望下呢架車係去邊。其實應該得一條線嘅。一條線，單程路嚟嘅大佬。Is now at track 4. 我哋去2號線翻博多。你而家排緊呢一間牛角包鋪，好多人。我哋買咗呢間牛角包，佢個包超級鬆軟，朱古力我唔食嘅朱古力味，但係佢等先唔係，但係佢中間係咪有朱古力醬㗎？有啊，我知啊，最中間最濃味。有朱古力醬。三文魚。今晚食哈密瓜未？試新嘢，開到啦！唔係雪糕嚟，沙冰嚟嘅。今晚再食，睇下呢個會好食啲。食唔到，一啲都食唔到，篤都篤唔爛。等一陣先食。正常係瓊咗，好似一個芝士蛋糕咁噶嘛。今條片呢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訂閱、讚好、share 俾身邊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